Hello，我係放肆Lauren。今次咧，我哋會做一個抗齡齡嘅仿妝。呢個妝有泰式同韓式嘅混血 feel 嘅妝，顏色唔多，但係做到一個好立體嘅深邃度。先用 fresh 紅茶水抹全面。毛地嘅皮膚有啲敏感同埋乾燥，咁我會用紅茶水咧全面輕輕抹一次，等個皮膚表面軟化咗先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嬌蘭呢一個復原物精華。咁其實我覺得佢英文名嗰個形容得貼切啲嘅，就係一個 Youth Watery Oil Serum。佢係一個有油分但係水狀嘅質地，所以咧佢個滲透度好好啦，同埋我覺得佢個滋潤度咧係非常之適合而家嘅天氣。Caudalie 呢個白泥露唇提升緊致基底眼霜。質地好保濕同輕身，用埋佢個冰頭按摩咧，冇得意話好舒服。今次 model Ivy 因為忙於學業啦，咁所以咧依排啲皮膚就比較乾，咁所以我今次化眼妝前咧，我就另外再同佢加呢一個保濕棉片，等佢個皮膚再吸收多啲水分。用 Hourglass 呢個遮瑕液修飾翻眼部皮膚嘅唔均勻。跟住用粉撲按貼翻個遮瑕產品。近期試緊 Kosas 呢個 Cloud Set Loose Powder， 我覺得幾好用，好滑，令到個妝好持久，同埋唔扯乾皮膚嘅水分。Charlotte Tilbury 呢一個9色眼影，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嘅，因為佢個粉質好 creamy 好滑，同埋佢個閃粉咧真係好靚好閃。用呢個灰啡調嘅顏色咧做呢個眼窩輪廓色。抗齡齡呢一個眼妝咧，最主要咧就係要加強眼窩嘅輪廓。我一向好少用粉紅色嘅產品，但係今次 Charlotte Tilbury 呢一個深深咧，完全係深得我心。將個粉紅色搽翻喺眼窩裏面，咁佢個作用咧唔係要一個粉紅色嘅眼影，純粹咧係有一個好似提亮嘅效果。將個米白色搽喺眉骨下面嘅位置，眼影暫時做到呢度，跟住就夾翻去睫毛，跟住我哋畫內眼線，然後畫眼尾。近期留意啲泰妝呢，其實佢好多都偏韓妝多啲嘅，尤其是個眼尾部分啦，佢哋係會離開原身個眼線位置，將佢提高咗拉出嚟。跟住用一支細嘅眼影掃咧，攞呢兩個啡色，我哋就畫翻一條上眼線，薄薄搽一層睫毛液，然後將睫毛定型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加眼睫毛啦。咁因為韓式嘅睫毛咧，佢哋中意一啲根根分明嘅效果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今次係一條條咁樣加落去嘅。眼妝咧暫時去到呢度，咁我哋咧就搽翻個面霜，跟住就可以上粉底。呢個係新嘅升級版 Power Fabric Pro， 比起舊版咧，我覺得更加輕身易推。我覺得新版咧，佢除咗係融入皮膚之外咧，佢乾咗轉做粉狀之後咧，佢唔會令到個皮膚表面嗰個粉感好重，佢係只係令到個皮膚表面好平滑，薄薄一層咧，個修飾度已經好靚，而且毛孔位咧亦都係修飾得好平滑。我而家用緊4號顏色咧，係非常之貼近 Ivy 個膚色。跟住我用1.5號色做面中提亮，直接代替遮瑕膏。將呢個淺色嘅粉底，我除咗擺喺眼底之外咧，仲要擺喺額頭啦、鼻梁啦同埋下巴嘅位置，令到我哋嘅底妝更加立體。Charlotte Tilbury 呢個深深咧，呢一邊係一個粉餅，咁我覺得佢係好適合做面中嘅定妝啦，因為佢係比較白少少，同埋帶少少粉紅調，佢上面嘅效果係好靚。咁我哋繼續個眼妝啦，咁先用呢一個米白色咧擺喺臥蠶嘅位置，然後用呢個灰啡色咧畫呢一個臥蠶線。跟住用呢個深少少嘅啡色咧畫翻下眼線，咁我哋沿住睫毛根部嘅位置畫嘅時候咧，要將個顏色咧帶入少少，去到嗰個接近粉紅色嘅位置嗰度，加強眼尾三角位置，令到眼型更加長。用呢個銀白色嘅閃粉擺喺眼頭。
近期最愛嘅高光粉呢，一定係 Dior 呢一盒 Dior Forever Gold Luminizer。佢係一個透明嘅高光，冇明顯嘅粒子，非常之融入皮膚。擺喺臥蠶位置呢，就係一個好自然嘅提亮。跟住我會擺埋喺眼頭，溝翻頭先 CT 嗰個閃粉呢，佢效果出嚟就會好靚好閃。搽埋下眼睫毛液之後呢，就會加多幾條假眼睫毛，跟住用翻眼影嘅啡色呢做呢個眉粉。呢個妝呢，眉毛都係重點嚟嘅，畫得比較粗啦，同埋要拉長。然後用 Tom Ford 呢一支扁頭嘅眉筆呢，加強翻個線條。跟住用啡色嘅睫毛液掃起啲眉毛，令到個線條感更加明顯。跟住到鼻影啦，因為呢個妝呢，佢係為咗要上鏡啦，同埋佢係有好強嘅燈光，所以個鼻影呢會做得好明顯同好立體嘅。雖然我哋要做到好明顯啦，但係唔等於化完出嚟係變阿梅嘅。我真係喺街度見到好多阿梅呢，我真係好想去捽佢個鼻影。重點嚟啦！要用一支鬆身嘅眼影掃做呢個鼻影，同埋呢，我會將唔同顏色深淺嘅修容色去溝埋一齊用。呢個鼻影呢係一個好鬼妹嘅畫法，會將嗰個鼻梁畫得好幼。咁我哋要將嗰個修容色呢，要畫到兩邊係好貼，令到中間係一個好幼嘅線。記住咧，係唔需要不停去補顏色嘅。你要不停將個顏色係掃到好鬆為止，跟住用呢個啞白色嘅高光咧，就打翻喺成個鼻梁嘅位置。將個鬆身掃咧，將所有顏色撈埋一齊之後，喺紙巾度均勻。將個顏色咧，除咗下角線之外咧，係要將佢掃到佢一個太陽穴嘅位置嘅。跟住用一支鬆身嘅胭脂掃攞翻呢個粉紅色，一樣點完之後呢，要喺個紙巾度均勻，可以大面積咁掃喺面中，然後掃埋喺太陽穴嘅位置，仲要掃埋喺鼻哥鼻梁嘅位置。全個面呢，有一個好粉嫩柔和嘅效果。跟住用高光打亮翻鼻梁同埋鼻頭，仲有掃埋喺呢一個顴骨嘅位置。呢個妝咧，見佢顴骨位嘅顏色咧都有啲粉紅色嘅 highlight 嘅，咁所以我就加埋 Fenty Beauty 個 highlight 落去，跟住補翻少少個粉餅咧，提亮翻呢一個鼻翼側邊嘅位置。鄺玲玲個唇妝咧又畫得比較厚同豐滿，先搽一個裸色唇膏，然後用一個裸色嘅唇線筆咧畫翻喺個唇線外面。畫嘅時候咧，記住 keep 住微笑啦，咁個線條先會畫得靚。跟住用個修容色咧，沿住唇邊落翻少少修容色，令到個唇形更加立體。跟住加翻少少紅潤啲嘅唇膏顏色咧，喺唇周裏面。最後加埋呢個淡粉紅色嘅 lip gloss 咧，就令到個嘴唇好飽滿，好 juicy。因為我全面就冇用定妝粉嘅，咁所以用翻 Tarte 呢一個定妝噴霧呢，噴翻全面做定妝。今次鄺玲玲呢個仿妝呢就完成咗啦，大家中唔中意呢？如果大家有興趣學化妝，又或者學翻呢個妝嘅話呢，不妨嚟參加我嘅化妝班啦。咁有1對1或者1對2嘅化妝班俾大家選擇㗎。